Hello， 大家好，我係 Kiki， 今集咧係同大家嚟到中山嘅大型社區遠洋繁花里呢度咧嚟了解翻最新嘅政策嘅。嗱，如果之前咧你有了解開朋友仔都知道，繁花里佢係唔做低首期嘅，係要講緊正常嘅首期㗎嚇。咁啊導致咗咧有好多預算低啲嘅朋友仔咧就望而止步啦。而今日就帶嚟一個重磅好消息，繁花里咧係正式推出咗啦3萬蚊嘅低首期，然後月供只需要3000蚊，你就可以喺呢度買到精裝現樓啦。嗱，繁花里所有嘅配套咧係非常之好啊！佢係呢個片區內唯一一個已經開通咗香港直通巴士嘅樓盤嚟㗎，係啊，日出發直接咧係直達到太子同埋荃灣嘅，30分鐘你就可以去到港珠澳大橋口岸啦，所以非常之方便。咁咧仲未止喎，佢仲係擁有住屬於自己嘅公交樞紐站啊！你諗下，有幾多個樓盤可以有自己嘅公交樞紐站啊？所以咧令到你嘅出行就會更加之便利啦。再加埋啦，佢自身嘅環境都係非常之好㗎嚇。你睇下呢一個大型嘅社區，嗱，好似兒童遊樂園啦、長者設施啦、環形跑道、健身房同埋呢個社區嘅大型泳池，呢啲所有嘅嘢一樣不缺啊，都可以俾得到你。最緊要咧都係呢個價錢，3萬蚊嘅首期，3000蚊嘅月供就可以買到精裝現樓啦。你揾我買仲送埋俾你全屋嘅家私電器啊！務求令到你一步到位，拎包入住，係咪好正呢？正到跟我上嚟睇樓啦！重磅福利來襲！揾我哋成功買樓，即送價值68888嘅28件套全屋家私大禮包，再附贈驗收樓服務。立即報名睇樓團，實地考察你嘅心水樓盤，當日往返2日1夜 ，VIP 私人定製專屬行程，3條路線任你揀，全港專車包接送。立即撥打屏幕上方嘅電話聯繫我哋啦！先嚟帶大家睇呢個單邊位係一個4房嘅單位嚟嘅先啊！單邊位果然有佢個好處啊，就係咧未入自己屋企門口之前咧，從個安全門 lift 後位呢度開始計起，已經有非常之大嘅可以作為入戶花園嘅玄關位可以俾到你啊！嗱，咁啊，而且咧呢個大單位咧，佢本身咧仲自帶咗呢隻子母門嘅添喎，相當之大氣啦，係咪先？咁再過翻嚟呢邊嘅話咧，佢就係廚房啦同埋餐廳位嘅示範單位呢邊咧就係打通咗成個廚房嘅，咁當然啦，到時交樓嘅時候佢係會係一個封閉式嘅廚房，咁啊睇翻咧你自己嘅個人需求啦。嗱，成個餐廳完全唔細㗎，佢已經係可以等於咧依間市面上普通3房成個客廳嘅一個空間嚟㗎啦。咁佢係做咗一個南北對流雙露台嘅戶型嚟嘅，咁喺呢邊出翻去咧就係一個生活露台啦。咁到時咧可以安置翻啲生活雜物嘅。咁喺呢邊咧你望翻出去咧，其實成個視野咧仲係比較開闊嘅嚇。OK， 咁我哋再過翻嚟呢個客廳呢邊咧。嗱，成個客廳嘅開間咧，佢係可以去到4米喎。點啊？呢個觀看距離又滿唔滿足得到你咧？嗱，出到嚟呢邊咧，仲有一個超大嘅主觀露台嚇，而且咧仲做咗呢個3開門嘅設計，咁啊，所以當你打開嘅時候咧，成個空間感完全出晒嚟，咁樣成個大單位係咪非常之靚仔咁樣睇？咁啊喺呢邊嘅話，你都可以係俯瞰到呢個別墅景啦，同埋自身嘅園林嘅。嗱，我哋依家望翻落去就可以見得到啱先同大家講嘅呢個社區嘅泳池啦。到時落到樓咧就有得游水，係咪好方便咧？呢邊咧就係做咗動靜分離嘅，咁啊4個房咧全部都喺晒呢邊，咁即係呢度咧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式嘅呢個洗手間先啦。繼而過翻嚟呢邊嘅話咧，示範單位係將2間客房打通咗嘅，係啦。咁呢度嘅話咧，你會得到一個非常之舒適嘅工作環境啦，同埋呢個休閒放鬆嘅區域啊。到時咧，你亦都可以參照翻好似呢個示範單位咁樣。咁對面嘅亦都係仲有個客房啦，呢度第3間房。最後一間房咧就過翻嚟呢個主人房啦。主人房當然係做咗呢個套廁嘅設計嘅。咁啊，主人房亦都係夠晒大啦，所以佢亦都係可以做咗咧衣櫃間斷式嘅呢種設計喺度，咁喺呢度咧亦都可以做翻個衣帽間嘅。咁而呢一個主人房嘅話咧，係成個呢個飄窗啦係打通晒嘅，咁所以呢個可利用嘅空間咧變相又會大翻好多啦。整體嘅實用性咧亦都係提升咗唔少嘅。喺呢度望翻出去咧，亦都係一個一望無際嘅視野，比較舒服啊嚇。嗱，好似呢種咁樣嘅大單位嘅話咧，首期會高翻少少，可能大概會係3萬零蚊左右，4萬蚊左右啦。當然要睇翻你一個樓層，咁你樓層低啲嘅情況下咧，3萬蚊基本上都可以解決得到，係啦。咁啊月供嘅話咧，大概係4000蚊左右。咁如果你想知道首期3萬同埋月供3000係喺邊度咧？咁我而家即刻帶你哋過去睇。
嗱，跟住嚟帶大家睇嘅呢個咧係98平方咗3房嘅戶型嚟嘅。咁喺呢度你亦都可以見得到啦，遠洋集團整體嘅一個交樓標準。到時間屋交到你手會係點樣嘅樣，你依家咧就可以睇得一清二楚啦。嗱，首先入門口嘅位置啦，就會有呢個好厚重嘅防火大門啦，同埋智能密碼鎖嘅。咁呢邊咧係留到個非常之大嘅位啦，去俾你做翻個玄關鞋櫃咁樣嘅。咁佢呢就係做咗個豎廳嘅格局啦，呢度就係餐廳嘅位置。係啦，咁啊呢邊咧廚房啦，所有嘅呢個櫥櫃係啦，3件套呢啲冚唪唥都係有做晒噶啦。咁再過翻嚟呢度嘅話咧，嗱雖然咧佢呢個係98平方，但係咧整體個客廳嘅開間咧，佢係贏咗市面上好多100平方嘅3房間，佢成個客廳咧佢係可以做到3.8米咁大嘅一個觀看距離嘅。咁所以其實入到嚟咧，成間屋咧係感覺上係比較大氣啊。同樣地，佢呢個露台咧亦都係非常之大啦，做咗3開門，係啦。咁我哋出翻去嘅話咧，亦都係可以見到一望無際嘅視野。咁你再過翻嚟呢邊嘅話咧，就有3間房嘅，係啦，大家可以仔細啲睇下啦。每一間房咧都係比較方正實用㗎，而且咧整體嘅採光啊，同埋呢個通風啊，亦都係非常之好㗎啦。咁其實咧喺翻遠洋呢度咧，佢係作為呢一個香港嘅上市央企啦，其實喺好多香港客戶口中嘅呢個口碑咧，整體嘅累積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噶。再加埋咧，其實你住喺呢度啦，佢自己樓下亦都係自帶到15000平方嘅呢一個商業中心啦，而且佢亦都係背靠一座大山，到時咧你喺邊咧亦都會有一個上山嘅棧道嘅，中意爬山嘅朋友仔咧亦都可以嚟玩下。咁啊喺翻呢邊嘅話咧，好似呢個98平方嘅3房2廳2廁嘅單位咧，咁佢依家就係做緊3萬蚊嘅首期，預供3000蚊你就可以搞得掂噶啦。咁啊所以咧係非常之抵嘅。如果針對翻你有呢方面需求預算嘅朋友仔咧，一定唔好錯過遠洋發翻嚟呢個樓盤啦。記住咯喎，揾我買我會送翻俾你全屋嘅家私電器，再加埋呢度係精裝現樓，咁你就可以即刻有樓住啦。好啦，咁啊今期咧介紹到呢度啦，咁啊當然仲有其他啲面積嘅，想了解更加多資料嘅朋友仔咧，歡迎撥打翻屏幕上方嘅電話揾我攞翻更加多嘅資料。我哋下期再見，拜拜。